嗱，呢啲咁嘅，哎呦，好正常㗎咋，真係好正常㗎。你睇下街市劏雞佬、劏魚佬，劏雞佬、劏魚佬咧，係咪成日濕水啊？長時間濕水㗎。嗱，加上佢劏雞佬、劏魚佬，一日到黑斬嘅，真係㗎，佢一日到黑斬㗎喎，係嘛？你呢啲咁嘅節節啊，喲聲係好正常㗎，呢啲咁嘅。哦，濕水濕得多，佢係咁嘅。你攞啲樟木油，你摸佢啊，嗱，你油佢摸佢啊，嗱呢啲咁嘅摸佢啊，佢掂個碌蔗，嗱，因為你長時間濕水，你要做嘢，你冇辦法喎。啊，你冇可能話唔做嘢㗎，你唔做嘢咧，佢係手停口停㗎咯，係咪先？樟木油咧，保質保量保售後嘅，如假包退。我相信你10零蚊紙咧，啊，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係虧㗎。1斤裝拍1斤送1斤㗎。你用都未用過，你用咗先講啦。阿大珍，嗱，呢個叔仔，呢個彬彬佢都買過㗎。我話你聽，你摸上去啱唔啱使，掂唔掂水，你會知道㗎。你用都未用過，你點講啊？隔離屋企嗰度開咗間大酒樓啊，你冇食過啊，你都冇知道好唔好食啦。你話係咪先？呢個係堅嘢嚟㗎。如果你覺得係流嘢咧，你可以去舉報，舉報有米㗎，大珍，有米打賞㗎。啊，堅嘅你揀唔到，假嘅你堅唔到。點解佢可以俾你試啊？佢唔怕你試，係咪先？佢唔怕你試喎。如果佢唔掂水咧，佢會淘汰㗎啦。一人一啖口水會浸喺瓜我啊！我日日都播樟木油嘅，你問下直播間嗰啲靚仔靚女啦。我一日3場我都播樟木油㗎，可以，可以呢啲咁嘅，你用佢掂水，你用都未用過，咁閪都冇用過，係咪先？自己都未用過，啊你自己執都未執過，得個講有咩用啊？我叫你哋收到咧，聽日晏晝收到，你攞啲樟木油，嗱你摸上去，佢又可以俾你試過。佢唔係話好似喺出邊咁樣，哎呀你買咗返去你冇啱使掉垃圾桶個樟木油你收到，嗱呢啲咁嘅，我哋成日低頭族啊，成日頭耷耷嘅，你可以用佢，嗱呢啲咁嘅，同埋呢啲咁嘅，你一日用4次，連續用佢幾日，嗱你用咗有我講得咁好使，有我講得咁掂水嘅。你可以留低睇屋。如果你用咗，你唔中意、唔滿意，唔緊要，直接廠家發貨，保質保量保售後。係啊，阿叔嚇，呢個係我屋企嗰隻總裁啊，直接高州發貨。所以咪話你啦，阿大珍。咩叫做井底？咩叫做井底之蛙啊？阿大珍啊，有時間就過嚟廣州逛逛，真係㗎。人咧就要多啲出去逛逛，多啲出去走走，係咪先？你成日踎喺高州，你又肯定係成日都諗住高州個。而家佢嗰啲廠呢度發貨，嗰度發貨係好正常㗎，人家係有倉庫㗎。呢個樟木油佢係直接廠家發貨，保質保量保售後嘅，直接高州發貨個，要你用過先講啦，大珍，呢啲咁嘅麻煩嘢你可以用佢，泥水佬、司機佬、維修佬㗎。如果唔掂水，我日日播樟木油，人哋一人一啖口水就浸喺瓜我喎。你以為啊，拆到我嗰啲全部都同城㗎？你冇講話播咁耐，播2日你都會俾人哋浸喺瓜喎。
總之咧，你隔離屋嗰度啊，隔離屋嗰度嗰間大酒樓，你冇食過㗎，冇食過嗰啲都講唔出咩味道㗎，你知道嘛？醬木油咧係拍一針送一針，100毫升、200毫升、350毫升拍一針送一針嘅，佢可以俾你試用。